我同你道歉咯。你係咪個？你有冇對表出嚟？憑咩無啦啦誣蔑我？唔係誣蔑啊，係傳聞嚟㗎。咩叫傳聞啊？咩叫傳聞？傳聞咪傳聞咯，傳聞咪傳聞。身份證唔係我作出嚟嘅，唔係我作出嚟，唔係我作出嚟嘅。身份證，身份證。如果係咁，身份證。如果我，OK， 我而家俾你睇。好，你停喺度，我唔會俾你睇到我啲個人。我一齊喎。唔該，你喺度等一等，但我唔會俾你睇我啲嘢收喺邊度。OK， 可唔可以幫我睇住佢？做咩？而家攞緊證明文件俾你睇。嚇，咁搞笑！得，我而家問佢。過嚟先，誒嗰邊啦。喂，唔好推走喎！如果我 OK，我喺度啊嘛。係啦，我 OK 嘅，係啦。我唔想大家好似圍住你咁樣啊。都要咁激動先。嗱，我把聲好冷靜係咪？係咪？大家一齊約得啊！大家係啦。一激動啲咩？有人毆打喎。咁唔係啊！你見到小朋友嚟㗎嗬？哦，小朋友啊，18歲㗎啦，要攞緊兒童證啊？係咪佢？我唔攞緊兒童證啊？唔係，因為而家係咪佢都唔知嘅其實。因為佢話係有人撩打交，但係唔知邊個嘅。得嗱，唔使睇，我道歉。得，我道歉。第一件事係咪誣蔑先？呢個唔係傳聞嚟嘅，傳聞嚟嘅。仲有啲咩抹黑？講清楚呢啲。仲有啲咩抹黑？我唔需要咁大聲。仲有啲咩抹黑咗？你唔需要。仲有啲咩抹黑咗？你講。我第一件事，我逐個講好唔好？好。我逐個講。嗰個砌圖點樣用去捐款嘅去出糧先？請講。貴刊我寫住咁。貴刊嗰度冇寫到呢一樣嘢，請睇清楚，我哋冇講過話係由捐款嗰度出糧。我亦都去講清楚，亦都去解釋埋。咁係咪有出糧啊？你唔好雜交我先，你唔好雜交我講嘢。唔好雜交我嚟。你唔好雜交我講嘢，我講緊嘢你唔好再雜我。OK？不如咁樣。第一件事，你完全唔睇人講嘢，唔聽人講嘢，唔睇。繼續講。好，我哋嗰個我已經亦都會覆翻你嗰個係講清楚，我哋係分定嗰度出糧。我哋係由分定嗰度出糧，冇任何一分一毫由捐款。咁講完未啊？講完，咁你請駁啊。咁你係咪接受個大紀元訪問話唔會出糧㗎？嗱，我講話係捐款，第一件事係講捐款，由頭到尾講話唔會由捐款嗰度攞一分一毫。你可唔可以再睇清楚大紀元嗰度，全部都係咁講。咁你話你代表嘅，嗱你又答我啦，你又答我啦，你又講晒佢。同時間我都冇講過話我嗱，不如你講晒佢先啦，即係到我，你唔好答住我啊。我講埋佢先，跟住之後你再針我話我出糧，到依家我冇出過一分一毫。唔係講你啊，依家你代表緊個機構啊嘛，傻仔。你代表個機構講話唔出糧啊嘛，你兇我做咩啊？你企咁埋做咩？你唔使話人傻仔嘅喎。你企咁埋做咩？嗱，你挑人。冷靜，你同我。打我唔怕打嘅，但係問題你企咁埋咧。嗱，大家睇到啊，睇唔到啊。得企定。當包俾你自己有啦，咁就係。心平氣靜嘅，講真。要傾，咁你有啦，有啲傾啊，係你自己講人哋傻仔。冷靜啲就 OK。咁你話你要個公道，咁一係你就理性一啲企喺度講。我好。咁你企咁埋做咩？你唔係挑人咩？我企咁埋。老實講。唔係佢啊，講緊梗係你啦。指住人講白痴。唔係挑人哋唔係啦。邊個指住人話邊個？唔係邊個指住人講白痴？我話俾你知，大家都唔係壞人。你咁樣做咩啊？哇！佢保護緊啊，保護你咋？要唔係，佢哋唔知點算啊！成村人咁控住我咁講咩？你唔好再咁近啦！喂，唔好啊！你叫佢唔好咁近啦！咁你而家企呢度，我哋保持翻。你唔好叫我咁近，你唔好叫佢咁近啦！真係。放界咯，呢度有條界，好唔好？咩收聲先啊？咁你而家討論梗係講嘢啦，收咩聲啊？講嘢你唔俾人講啊嘛！而家問題係嚇人哋講唔到你講，不如你講晒先啦。喂，你寫篇文3000字，喂，我而家朗讀，跟住俾人哋讀好冇啊？人哋講緊你又閘住，咁點講啫？一個 point 未講完就即另一個 point 你又咁樣講，咁聽埋人哋講先。再講大聲啊！係咪講大聲啊？我講你嘅時候佢都閘住啦。人哋都未講完個 point，你講好啊！我講你閘住我啦！依家嗱咁樣講啦，我覺得咧嗱，你嘅嗌啦，頭先你嘅嗌得，我聽過。我俾我講一句説話，我覺得今日唔係一個好好溝通嘅機會。我不如約一個時間，我哋認真去傾一傾呢個問題。因為講真，你嘅疑慮係公眾嘅疑慮嚟嘅，你係任何一個人，你係公眾係有權去監督我哋嘅。咁但係咧唔係而家，但係咧我覺得我係可以直接而家。費事啊！嗱，喂，唔好過界，做乜過界啫？要快啊！你話咁近，你頭先話咁近，你而家又行埋過。嗱，依家揾埋secure啦，咁我一定要走啦。如果唔係secure嚟㗎，因為我哋轉場啊。咁啊嘥氣啦，真係！成班人自己都喺度包庇，仲話討論，我食屎啦，真係！我哋約個時間好唔好？討咩論啦，真係！我哋約個時間好唔好啊？我約個。嚇！攞美彩啊！食屎啊你！